大家好啊！有 follow 開我 Facebook 嘅朋友咧，應該都知道早排咧，我就跟咗一位越南同事學咗整越南粉。佢仲要好好人咁樣去埋我屋企教埋我點樣煮。而要準備嘅材料咧，就比我想象中簡單。要準備嘅嘢咧都唔係好多，我哋一齊去睇下要準備啲咩啦。越南粉最重要嘅梗係佢嘅湯底啦，所以我哋就用咗牛骨同埋牛尾嚟熬個湯。如果大家唔想要用牛尾嘅話咧，都可以直接淨係用牛骨，只不過可能熬出嚟個湯冇咁濃。沖洗好嘅牛骨同埋牛尾咧，我哋之後咧就出水。加太多水。没事，太多嗎？可以。不能小心一點咯。提大家，個煲有咁大就拎咁大，唔好用咁細嘅煲，因為個牛骨放咗落去之後，佢就已經佔咗你一半嘅空間，所以個煲盡量要大。洋葱可以話係呢一煲湯嘅靈魂，就因為有咗洋葱，所以可以令到煲湯咧更加清甜。而且你哋要記得要保留佢啲衣啊，千祈唔好將佢啲衣掹晒，因為有嗰啲衣咧會令到煲湯呢個顏色更加靚。將出完水嘅牛骨同埋牛尾咧，再沖多一次水。沖晒水之後咧，就準備煮我哋嘅牛肉湯啦。當水開始滾，你就可以再次放入牛骨同埋牛尾。放晒所有牛骨同埋牛尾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入我哋嘅八角、桂皮同埋草果，跟住之後呢，就係加入洋葱。我要個水有鹽。哦，你明白嗎？那個皮就很對，我有一點。但是不要泡太多皮的，你泡太多，你越多這個越甜的那個湯很。對啊。洋葱。煮到個湯咁上下呢，你哋見到嗰啲泡泡呢，你哋就可以將佢撥走。打油，人家油很香的，你為什麼要？我們不知道的。對，你跟。大家千祈唔好好似我哋咁樣將啲油撥晒出嚟啊！可以 keep 住啲油慢慢煮，煮完3個鐘之後呢，就再放1日啦。跟住等到聽日食嘅時候呢，你哋再撥翻啲油出嚟都可以。分享埋呢，教大家點樣早一日呢準備個河粉。煮呢一個河粉都係好簡單，就係只需要準備一對筷子同埋你一隻手。攞啲麵上嚟測試一下佢腍咗未就 OK 噶啦，你睇下來來回回咁樣試下摸下 OK 之後就沖水。因為呢啲河粉呢係第2日食嘅關係呢，所以我哋就加啲油落去，等到啲河粉呢唔好黐埋一嚿嚿。我同事好好啦，係因為佢想幫我準備晒所有嘢呢，等我第2日食嘅時候呢方便啲呢，所以幫我連個河粉呢都煮埋。所以如果係大家嘅話呢，你哋可以臨食之前先煮個河粉。個湯呢，我大概煮咗1個鐘左右之後呢，我哋就加入冰糖同埋魚露啦。咁樣呢，我哋就要再煮多2個鐘啦。total 呢就係煮3個鐘左右。咁樣我同事話呢，呢一個湯呢，佢哋係會放完1晚之後呢，隔第2日呢先至食嘅，因為咁樣呢就會更加好食。咁放咗1晚之後呢，佢嗰層油呢就凝固咗，非常之容易呢就可以將佢哋拔出嚟。千祈唔好浪費牛骨上面啲肉啊，將佢哋呢全部掹晒落嚟。煮咗3個鐘呢，超級腍。洋葱完全充滿住湯汁，所以你哋一定要將所有嘅湯汁揸返出嚟。咁我想令到煲湯呢更加乾淨、更加清澈呢，所以我就將多餘嘅渣呢就諗住再隔走。
咁喺食之前呢，就可以煮返熱煲湯。呢一個時候呢，就可以進行呢調味啦，就可以加入魚露啦、鹽啦。至於加幾多呢，都係符合返你自己嘅口味而定。將我哋嘅生牛肉片呢都放上去我哋嘅麵度，之後呢，就再加入滾湯，咁我哋嘅生牛肉河就咁就完成啦。係咪比大家想象中簡單易整呢？只需要花你少少嘅時間就可以喺屋企度食到越南粉，仲要係好正宗嘅味道啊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，歡迎留言話俾我聽。詳細嘅食譜呢，我會再打返喺資訊欄嗰度俾大家睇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記得訂閱我啊！拜拜。